嗱，跟住再去噶咯噃。嗱 G part 咧，佢就話擲兩嘢要至少一個六，至少一個六係咩意思咧？至少一個六嘅意思就即係一個六或者兩個六。如果我計佢嘅相反咧，就應該係冇六咁解。咁所以個 method one 個計法咧就係一減我哋嗰個嘅冇六。咩叫冇六啊？第一擲唔係六，第二擲唔係六，啱唔啱先？你第一擲要唔係六嘅話，有5面啱食啊嘛，跟住又係一樣有5面啱食，所以佢個破必咧就叫10 over 36啦。咁有 method two 嘅，嗱 method two 係咩嚟嘅咧？method two 咧就係咁樣講嘅，其實咧你自己諗下咯喎，至少一個六嘅意思就代表住我第一飛係六，或者我第二飛係六，咁呢度叫至少一個六。6拖1 2 3 4 5 6，或者1 2 3 4 5 6拖6，都叫做滿足到佢呢個條件。嗱，我重複講多一次啊，比較難明啲。你要至少一個六，即係有六出現啦。你可能係第一擲有六啦，或者第二擲有六啦。咁另外一擲係乜嘢咧？其實我哋係冇乜關心過佢嘅，即係我哋出乜都冇所謂嘅，所以係6拖1 2 3 4 5 6。都叫做符合佢嘅條件，再唔啱倒翻轉頭1 2 3 4 5 6拖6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會接受。不過神秘嘅事情就係，當你列晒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佢當中有一個位係 overlap 咗，6搭6同6搭6其實係 double count 咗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度只會 count 一嘢嘅啫。表面上呢度有12個組合，但係有一度係 overlap 咗，就即係得11個組合啱食，除翻16嘢。計個答案係一樣噶啦，咁啊爭在你個諗嘢嘅模式係有啲咩唔同咁解嘅啫，其實。